Follow 朋友仔，好嘢搶先睇，我係細細粒。我係大嚿，正啊！就嚟七一回歸，政府就喺度大派消費券俾大家啦。的確有幾開心嘅，但係今日呢個大家樂3餸1湯99蚊，我仲開心啊！大家樂繼59蚊原隻 BB 鴨之後，又推出呢款99蚊嘅冬瓜盅套餐，感覺上個價錢真係好癲下。到底質素係點？我哋即刻開片。本影片不含廣告成分，餐廳質素可升可跌，純粹自費食評，僅代表個人口感。個套餐除咗份冬瓜盅同叉燒係 set 定嘅，另外嘅餸就喺度任揀，有菠蘿咕嚕肉、魚湯粉絲浸勝瓜、豬手、梅菜蒸肉餅，或者加多10蚊就可以揀條魚啦。我哋去呢間旺角中心嘅大家樂，每日限量120份，而且再送6蚊嘅 coupon，出餐都幾有效率，唔使3分鐘就有得食啦。望落又唔差喎，雖然個份量唔係好大，但都夠人食嘅。大食嘅呢就另計啦。份冬瓜盅都幾足料喎，有蝦、有瑤柱絲、瘦肉，呢度絕對分到2碗啊！哇，份叉燒感覺呢就真係肥咗少少啦。而我哋揀咗個菠蘿咕嚕肉同蒸魚，份咕嚕肉啲菠蘿同洋葱都幾多下嘅，而蒸倉魚望落都幾新鮮，係蒸到有啲乾咗啫，一啲汁都冇啊，需要自己落包豉油。但係99蚊喺香港嚟講絕對係超值啊！加個魚10蚊，加份菜又13蚊，再加杯特飲啊10蚊，加埋都100幾蚊嘅喎。希望個味呢就好過3餸飯啦。搞唔掂啊！杯鴨屎香檸檬茶，甜到以為飲緊麥記個糖漿咁啊，係甜到曲口啊！唔加啲水落去根本飲唔到啊！飲咗咁耐檸檬茶，真係第一次飲到咁甜嘅鴨屎香啊！由於大嚿嫌啲叉燒太過肥啦，問職員可唔可以換過份正常啲嘅呢？個姐姐又肯換，呢下都幾加分嘅。呢個叉燒就正常啲啦，啱啱嗰份2/3都係肥嘅，完全冇法子食啊！可能偏重口啦，份叉燒感覺入邊都冇乜味咁款。今日成餐飯最正常都係條魚啊，一嚟冇 overcook，二嚟食得出都新鮮啊！期待值最高嘅冬瓜盅反而有少少失望啦，料係足嘅，但係我哋呢碗飲落就感覺似係3餸飯餸嘅湯。菠蘿咕嚕肉酸酸甜甜，點整都好食噶啦，個味呢就正正常常。當然啦，咁多人佢一定整定俾你，大家就唔好預佢係熱噶啦，兼且都有啲乾身啊。呢個係 friend 叫嘅魚湯粉絲浸勝瓜，我哋就覺得係最難整噶啦。入邊料都幾足嘅，但係份肉呢就兩截色，睇個賣相呢，我真心就已經冇晒胃口啦。其實呢個價我哋都冇咩要求噶啦，食得落肚就收貨噶啦。但係食下，我哋就話份餸點解有粒芝麻嘅？但係望真啲，原來係好食到就連蟲蟲都想分我哋一杯羹，同我哋分金同味啊！所以大家咪再話大家樂係劣食啦吓。算啦，100零蚊，你叫個豬扒飯都50幾啦，咁多個送俾埋你喎。咁老實，我啊真係寧願食焗豬扒飯啊！大家覺得呢個59蚊嘅 BB 鴨抵啲，定係呢個99蚊嘅雙人餐抵啲呢？大家留言交流下喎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哋拍多啲呢類型完全冇業配、完全自費、絕對真實食評嘅朋友仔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呢啲細 channel 真係好需要你哋嘅支持同埋認同噶。如果有想我哋探店嘅地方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。約實你下條片我哋要再見噶，拜拜。拜拜。